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蘇芙啦。呢個 channel 主要會教大家舒痛治療、居家伸展、冥想、靜心。對於一啲想針對性舒緩痛症嘅朋友，或者做開運動覺得肌肉繃緊，又或者純粹想喺屋企輕鬆做下伸展嘅男女老少呢，你可以就咁戴上你嘅耳機就可以隨時隨地做運動噶啦。咁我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伸展同埋瑜伽嘅樂趣啊！今日呢一集呢，非常之特別啊！我估你已經準備好瞓晒喺張好舒服嘅床啦，準備去瞓覺噶啦。咁如果未準備好嘅唔緊要，你而家呢可以熄咗房隔離嘅大燈啦，調整一下你枕頭嘅高度，慢慢幫自己冚好張被。不過就唔好瞓住，我哋呢先戴上你嘅耳機，又或者呢就咁播出嚟都可以嘅。我哋呢舒舒服服咁樣瞓喺張床嘅上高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做一個睡前嘅沉浸式冥想啊！沉浸式嘅體驗呢，大家就近排都好幾年都聽過噶啦。咁但係沉浸式冥想呢，即係意思係一個深度嘅冥想啦，再加上一個身體嘅掃描啊 （body scan），幫你積聚咗成日嘅返工返學嘅壓力啦、焦慮啦，仲有你肌肉嘅繃緊啦，慢慢咁樣將佢放低佢，放下佢。咁你今晚呢唔需要再諗任何嘢噶啦，只需要聽住我嘅聲音，慢慢進入夢鄉裏邊。而家我請你慢慢閉上你嘅眼睛，慢慢將你嘅雙手好自然咁樣擺喺身體嘅兩邊，手掌心係向上嘅，雙腳好自然咁樣打開，微微比膊頭闊少少就 OK 噶啦。咁你隻腳趾嘅腳尖呢，唔需要向上邊啦，用力啦，好自然咁樣向外面指少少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呢呼少少氣出嚟先，然後一齊做3次深呼吸。我哋而家一齊慢慢用個鼻吸氣，感受一下呢附近周邊好溫暖嘅空氣，慢慢注入你身體入邊，慢慢填滿你嘅胸口，填滿你嘅腹部。OK， 跟住然後慢慢用個口呼氣，慢慢呢好想將你今日嘅疲勞啦，今日嘅壓力啦，慢慢呼晒出嚟。好啦，我哋再一次慢慢深吸氣。今次呢，好想將一啲平靜啦、放鬆，慢慢注入你身體入邊，將所有嘅放鬆慢慢入晒你身體入邊。好啦，而家慢慢呼氣，我哋感受到身體開始慢慢變輕、變軟嘅，成個人好放鬆。好啦，最後一次慢慢做一個好深嘅吸氣，慢慢好長咁樣吸氣，將身體附近嘅空氣注入去身體入邊。好啦，之後慢慢呼氣，做得好好。我哋慢慢將你嘅呼吸回復到你最自然、最舒服嘅節奏。而家我哋開始進行身體嘅掃描，做一個 body scan。當我嘅聲音呢提到邊一個部位嘅話，你就將你嘅注意力帶到去嗰個位置。
跟住想象一下嗰個部位嘅肌肉咧，就好似雪糕融化咗一樣，成個人咧完全放鬆嘅，放鬆晒嗰邊嘅部位啊！開始啦，而家慢慢將你嘅注意力帶到去你嘅面嘅位置。好啦，而家慢慢放鬆你嘅眉心。如果你皺緊眉嘅話，有意識將佢慢慢放鬆，放鬆你嘅眼皮。我哋好輕力咁樣咧，閂埋隻眼睛就 OK 噶啦，唔需要用力眯埋隻眼嘅。鬆開你嘅牙關。你好自然咧，你條脷係慢慢貼住你嘅上顎嘅，下巴完全放鬆嘅。你嘅面部肌肉咧，而家好放鬆，好平靜。跟住咧，順住去落到條頸嘅位置，將你嘅注意力帶到去你嘅膊頭。咁我哋長期咧坐喺度啦，睇電腦啦，睇手機啦，你個膊頭可能好不自覺咁樣縮起咗嘅。好啦，而家慢慢呼氣，想像你嘅膊頭向床墊嘅方向咧，慢慢凹入去，好想沉低，放鬆你嘅膊頭嘅。跟住再落咯，放鬆你嘅上臂、前臂，放鬆你嘅手腕位置。放鬆你嘅手指尖，而家完全上半身都係放鬆放軟，平瞓喺張床嘅上高嘅。跟住將你嘅注意力帶到去你嘅胸口同埋腹部嘅位置。我哋感受一下呢，每一次吸氣嘅時候，你嘅腹部係微微升起，微微脹起少少嘅，然後呼氣嘅時候，腹部慢慢沉低，好想向床墊嘅方向沉落去。你唔需要用力㗎，你淨係需要咧，准許自己喺呢一刻接受你嘅床墊對你嘅身體有一啲承托嘅感覺，咁你嘅身體就好放鬆咁樣交俾你嘅床墊咧，去 support 你嘅身體嘅重量。而家再將你嘅注意力帶到去你嘅大髀，帶到去你嘅小腿位置，慢慢放鬆你嘅髖關節，放鬆你嘅膝頭哥、大髀後側嘅肌肉，最後落到嚟你嘅腳腕位置、腳趾位置。想像一下啦，你已經行咗成日路啦，企喺度嘅壓力啦，坐喺度你嘅小腿可能開始有少少抽筋嘅感覺啦，自自然然咧喺你嘅腳板底慢慢流走，流出去。而家你由個頭頂去到腳趾尖，成個身體咧都已經變到好重、好沉、好舒服咁樣瞓喺床嘅上邊。今日嘅你咧已經做得好好噶啦，聽到嚟呢度嘅話咧，你已經好努力咁樣過咗今日噶啦，而且咧都做咗一個好好嘅放鬆練習啦。而家係時候好好咁樣休息，所有咧未解決嘅事留翻俾聽日嘅自己啦。呢個世界咧已經寧靜落嚟啦，你都可以好安心去瞓覺啦。如果你聽聽下已經瞓着咗，咁你就慢慢享受呢一個高質素嘅睡眠啦。今晚咧祝你發一個好夢，隨時隨地咧梳乎啦都會陪你一齊放鬆嘅。好啦，大家晚安啦。